我哋離開咗呢個唐人街、中華街，而家就行緊去紅磚倉庫。咁由中華街行去紅磚倉庫，大約15至20分鐘啦，1.1 km 嚇。咁咧就話而家啲銀杏好靚喎，咁大家覺得靚唔靚啊？咁話呢度影相仲靚喎，好似呢度影過去好哇！成條銀杏樹喎，唔係講笑，我諗要停一停，諗下點影法啦。係啊，哇！哇唔得了，我哋要企路中心影喎，我估。係啊，攞個籃球出嚟啊，唔該。係啊，有個籃球，揸住個籃球就，哎呀，差啲影到人咧，又喺度呱呱炒。好，我哋係咁多詩。而家咧就行緊經呢個海邊去呢個紅磚倉庫，咁見到消防葉都真係好靚嚇，滿地都係葉嘅。啊，轉下嚟到海邊啦，紅磚倉庫。遠望就見到有個摩天輪，右邊就紅磚倉庫啦。好，去到我哋再睇一睇。哇！今日果然少人，我哋睇清楚先。嗰邊有隻飛鳥遊輪，好靜。跟住有個紅磚，我哋行緊去呢個紅磚倉庫啦。下個紅磚倉庫啦，入到嚟。紅磚倉入邊個 menu 人咧就都幾 acceptable 啊，唔係好多人，係有位食飯嘅，2點20分。好，一陣間睇我哋食乜先。3樓啦，姐姐，哇！迪士尼係冇人㗎。